哇，好犀利啊，仲多人過火車站喎。10蚊一桶啫喎，薯片嚟噶噃，仲要係寫住原切土豆片啊！你睇下，荔枝王啊！哇，好大盒嘅係啊，好大粒，你睇下，差唔多成個拳頭咁大啊！呢隻鴨，呢隻雞，嗱，你睇下，好似碌蔗咁啊！係咪好似碌蔗咁啊？係啊，咩嚟㗎？我在那吃4代人了，3代人了。都是你說嗎？這個是你們檔口啊？哇，起幾多人排隊啊！坐晒出嚟門口咯喎，已經。哇，咁大個你啊，成個面咁大個。係啊，呢度啲牛角包巨大無比㗎。我以為係嗰啲細嗰啲牛角包添。618係國內嘅一個購物節嚟嘅，本來淨係京東嘅線上購物活動，後嚟呢就發展成商場都一齊打折啦。而家618已經成為國內一個全民嘅購物節啦。今日我哋嚟到樂豐廣場，佢係位於海珠區嘅工業大道，隔離就係京東摩啦。咁向前行300米左右呢，就係太古倉碼頭咯噃。咁嗰度有得食又有得玩嘅，而且傍晚時分嘅景色仲好靚添。唉，黃太你睇下，個天又黑晒，又落大雨，又塞車，你叫我出嚟做乜嘢啫？係啊，樂豐廣場啊，嗰個吉之島啊，有10蚊均一啊，咩嚟㗎？好多抵嘢㗎。咩嚟㗎？10蚊均一？10蚊均一咪就係平時嗰啲呢，賣10幾蚊嘅嘢呢，全部都賣10蚊，咁啊又有20蚊嘅嘢、30蚊嘅嘢，咁好抵㗎。我有好多嘢想買啊，所以咪揾你開車嚟搭我買咯。哎呀，你睇下咁大雨。哎呀，最多我陣間請你食嘢啦，樂豐廣場好多嘢食㗎。係咪㗎？係啊，咁好啲。你陣間中意食咩食咩啦。你唔好行咁耐喎。嗱，樂豐廣場呢，我哋就嚟到啦。咁啊人啊真係好多喎。咁我哋而家去吉之島睇下先。哇！啱啱嚟到商場入口，已經好多人啦，仲多人過火車站啊！好多人埋單㗎，你睇下。呢度係人工埋單㗎咋，嗰邊仲有自助埋單，嗰邊仲多人啊！嗱，啲人買咗單之後呢，就喺度打包。呢啲係咪網購啊？呢啲唔係網購啊？唔係喺度買㗎。咁啲箱咧？啲箱喺邊度嚟㗎？問佢攞就有㗎啦。哦。問佢攞就有㗎啦。咁然之後就自己打包就得㗎啦。哦，呢啲箱係佢啲周轉箱嚟㗎喎，佢提供俾你㗎嘛。個個都大車細車㗎。我哋要攞部車先得。攞啊！我哋喺前面嗰度入去嘅時候就攞啦。而家未入到超市咯。咧嗰度入口啊嘛。呢度出邊都係屬於吉之島，但係佢就唔係超市咯。哇！睇下人多到想行快步都難啊！哇！有幾大樽啊呢？黃生，你諗住買2桶啊？10蚊一桶啫喎，薯片嚟噶噃，仲要係寫住原切土豆片啊！你睇下，買唔買桶翻去試下？咁大桶抵買㗎。咁啊有少少牙訂嘅，但係好抵喎，10蚊，啱仲臨高㗎噃，而家冇咗咁多咯噃。我哋整盒啦。買盒啦。可以試行啊。朱古力。黑朱古力喎，10蚊啫喎，特價，買唔買啊？平時幾多錢啊？明治㗎，平時10幾蚊啦呢個。呢隻係純黑㗎噃，同你嗰日食嗰隻唔同㗎喎。嗰日食嗰隻係有啲甜味嘅，應該呢隻我都有甜味，但係就純啲啦。買幾多件啊？你中意啊？買2件啦。你睇下荔枝王啊！哇，好大盒喎！係啊，好大粒，你睇下，差唔多成個拳頭咁大啊！好大粒啊！20蚊一盒，有2、4、6、8、10，有10粒。哇！呢啲啊，12啊，都唔止10粒啊！2、4、6、8，哦，10粒，10粒，10粒。
係啲番鬼荔枝係正式荔枝嚟啲。正式荔枝啊，荔枝黃啊，特別大粒㗎，好好食啊！咩嚟㗎？明治係啊，使唔使整盒呢個？而家平啲咩？平時40幾蚊㗎。點攞啊？而家咁樣？問佢攞個保溫袋。啊？問佢攞個保溫袋啊！呢啲都係20蚊啫嘛。平時幾多錢啊？平時40幾蚊㗎呢只。可唔可以平好多？係啊，差好遠㗎。走先啦，係嘛？咁走先，一陣間先，我哋行完先。咩啊？蔗？好似碌蔗咁啊！係咪好似碌蔗咁啊？係啊。咩嚟㗎？飲料啊？呢個係甘蔗馬蹄飲，呢個甘蔗陳皮水，哦。同甘蔗有關嘅。一碌紫色蔗，即係黑蔗啦，呢碌其實就呢碌就係青蔗啦，係咪啊？離遠睇真係好真喎，呢兩碌蔗。指咗一睇中意雙嘢啊！指咗一睇中意雙嘢啊！係啊，始終都係想買兩個呢啲啊。係買而家買啦，個量貴添。嗱，佢啲紋啊，嗱呢啲咪粗紋咯，係嘛？呢啲紋要粗紋先靚噶嘛，啲瓜係嘛？平時幾多錢啊？呢個？平時呢啲都要10零蚊個嘅。18蚊九一，使買啊！呢兩個真係係啊，好使買㗎，呢18蚊九啦，之前你睇下，成隻燒雞燒鴨喎，中唔中意食啊？成隻買啊？買一隻㗎。嗱，你睇下咁大隻燒雞，先至39.9個啫噃，係咪好大隻啊？香草味嘅燒雞喺呢度燒㗎，你買隻翻去食，你一個人都食唔晒啦，係嘛？都燒得幾靚喎。嗱，仲有烤鴨添啊！你唔中意食雞咧，就可以食鴨。呢隻又係39.9啫嘛，係咪？呢隻鴨，呢隻雞。嗱，你睇下，中唔中意啊？睇睇先，有飛餅喎，不如去食飛餅。好多人喎，好多人排隊喎。好似幾香喎。嚟㗎。睇下。少少唔怕。你想食乜嘢啊？榴蓮。榴蓮啊？係啊。啊！食啦！俾錢喺度俾錢嘅好似。係啊，喺度俾錢㗎。榴蓮係好食嘅。那是真的啦。我做了31年了。啊。做工，应该是今天在做。我这里是3、4代人了，3代人了。都是你做嗎？這個是你們檔口啊？我們也是永旺的，但是在我這里買餅的買了3代人了。哦。我这个天乐富林酒家。哦。江汉大酒店。万国廣場，在我買的這裡都多。我上次吃的不是太多。那你在廣州就買不到這麼多了。啊。我直接告訴你，你在廣州買到這麼多榴蓮，我直接吃藤子，不吃榴蓮。上次不知道是不是你呢？它是真的是那個榴蓮啊，這樣來的。哦。榴蓮肉嚟嘅，榴蓮肉嚟嘅。那個石器下面呢都是農田來的。係啊，呢度附近都係農田嚟嘅。南邊出來都是農田來的。係啊，呢度一帶都係啊。而家食㗎啦，一陣間出去就食㗎啦。呢度唔使再俾錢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再俾錢㗎啦，俾咗錢㗎啦嘛。好，唔該。好，唔該你。飛餅。喂，呢度賣枕頭㗎喎，使唔使買翻個枕頭俾阿爺啊？佢咪成日話瞓得唔舒服嘅。可以啊。嗱，呢種100蚊。買個有支撐力嗰啲啦。咁啊呢啲啦，如果支撐力嘅話，嗱呢種啦。嗱，因為呢種啦，中間係有決明子，跟住呢度旁邊啲係羽絨嚟嘅，好嘛？呢種咧有啲決明子，咁啊天熱嘅時候就涼爽啲。哦。
咁啊，你天冷，哦咁啊要暖啲啦，就可以轉翻嚟呢邊啊嘛，係咪啊？又唔貴，100零蚊啫嘛，呢只都係。咁就買過呢種啦，好唔好啊？咪買咯。嗱，今日咧就買咗朱古力啦、薯片啦、洗潔精、洗衣液，仲有水果，仲有買咗阿老爺嘅枕頭，其實都幾大收穫㗎。所以咧，你冇白嚟啊，黃生。點啊，黃生？都好似好攰咁嘅。梗係啦，同你行咗幾耐啊？行咗個幾兩個鐘都有啊。咁你又買咗好多嘢嘅啫。買咗咩啫？嗱，我覺得最大安慰就係買咗呢盒嘢。呢盒咩啊？嗱，最大安慰，其他都係你要買嘅。呢個要買。哎呦，走啦！咁走啦。走啊！係啊，行咗好耐啊，好攰啊！我哋揾個地方埋單先喎，不如去自助區嗰邊啦。嗱，國內呢，係啊，國內呢就係咁樣自助埋單㗎啦，一台機一台機，單就埋咗啦。趁熱食翻個榴蓮餅先。黃生，你最中意嘅榴蓮薄餅啊，快啲食啦！要趁熱食先得。係啊，阿叔話落得勁多榴蓮嘅。你同佢傾咗咁耐咧，都係想佢俾多啲榴蓮你啊。唔係啊，嗱，你真係見到好多榴蓮㗎。係，你睇頭先係搽咗好多。係嘛？嗱，真係有好多榴蓮喺度㗎嘛。不過咧，淋咗少少啦，應該啱啱。你埋單啊嘛，幾耐時間咧？好多榴蓮㗎，唔睇呢啲全部都榴蓮㗎。嗯，都好多塊話。唉，陪你出嚟買嘢都要，即係呢啲少少回報咁啦。我都話請你食嘢㗎啦。呢個好食啊！係咪咧？嗯，係好食啊，不過一定要少少唔怕啦，榴蓮間。佢啲榴蓮啊，真榴蓮又好香。係啊，真榴蓮嚟㗎。咁啊，為咗補償阿黃生陪我嚟買嘢咧，我就決定請佢食翻個下午茶啦。哇！你睇下，而家坐到出嚟門口啊，仲要不停咁叫號添噃，幾犀利啊！真係。趁住等位嘅空閒時間呢，咁啊入去睇睇個環境先。咁呢度呢，有4人座啦，有卡座啦，仲有電視睇嘅添噃。嗱，終於啊等到位啦，而且仲要係窗邊嘅卡座位喎，哇，夠晒正啊！可惜啦，今日啊落大雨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仲更加好啊個景色。阿黃生入唔到去喎，啊，睇嚟你要減下肥先得喎。減咗好多㗎啦，已經。你如果未減肥嘅話，你咪仲更加難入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位都幾舒服，雖然落緊雨。係啊，可以喺度。呢間百有茶記呢，仲係2024年大眾點評嘅必吃榜嚟嘅噃。咁我哋睇下有咩食。哇！一打開就係個招牌產品啊！有吉列豬扒牛角包啦，好似話佢嗰個包係巨大嘅，嗰塊豬扒亦都係巨大嘅。咁跟住呢個雞扒撈丁啦，即係其實就係雞扒加個出前一丁啦。咁啊呢度又有豬扒飯或者豬扒意粉啦，好似都幾多豬扒咁嘅噃。咁呢個先至46蚊。咁嗱呢個大胃王拼盤，咁啊應該係好多種腸，仲有啲蛋啊、薯條啊啲小食嚟嘅。呢個就68蚊。
咁我覺得呢個好似稍為貴啲喎，好似嗬。嗯，嗱呢個啊，呢個同呢個啊，呢係大啖肉啦。雞髀飯啊，係啊嗰個雞髀好大隻㗎，呢個生炸雞髀即係生雞髀直接炸㗎，炸熟佢。咁啊，仲有再配咗個蛋添㗎。嗯，呢兩個係最抵食嘅。啊，哇！真係好大隻㗎嗰個雞髀。咁啊，除咗嗰啲招牌之外咧，嗱仲有啲小炒啦，都幾多款㗎噃。跟住仲會有一啲意粉啦，扒類嘅意粉啦，仲有飯啦。嘢跟住呢邊有啲炒粉炒飯。啊，咁啊，仲有啲飲品啦。嗱，呢度有啲飲品套餐啊，呢個下午茶套餐嚟嘅。如果你下午茶時間段呢個2點半到5點鐘咧，其實就幾抵嘅呢個套餐。嗱，而家咧仲係下午茶時間段啊，我哋仲可以食呢個下午茶餐嘅。試下呢個啦，嗯，好嘛？豬扒牛角包加飲品。好啊。嗱，呢一個單人嘅小食套餐其實都幾抵嘅。嗯，喺平台上面賣22個8，嗯，咁就有一份小食加一份奶茶，但係佢就指定嘅，淨係可以配奶茶嘅啫。嗯，一個奶綠或者奶茶，咁啊小食3選1啦，係咪？咁就唔可以話要咖啡。你啱啱嗰個下午茶套餐咧就可以要咖啡啊嘛。嗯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啱團購買嘅嗰個套餐啦。咁我哋要份豬頸肉試下啦。然之後配個奶茶售罄噃，只有奶綠喎。嗯。咪要奶綠咯。嗯。標準糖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本來我好口乾啊，飲杯呢啲嘢咧解晒渴啦。都幾好飲喎呢杯嘢都。有幾種，有燒仙草喺度。嗯，係啊。如果冇咁多冰就差唔多。冇咁多冰，唔夠凍，可能冇咁好飲。咁啊係。嚟黃生，整個牛角包先啦。哇！咁大個你啊，成個面咁大個。係啊，呢度啲牛角包巨大無比㗎。我以為係嗰啲細嗰啲牛角包添。唔係㗎，哇好巨大㗎。咁我哋唔使要2個套餐啦，一個都夠晒啦。咁啊，多謝你請我啊！唔使客氣。你俾錢啦今日嚇。我俾錢請你有乜所謂啫？你做咗柴可夫司機，咪俾錢請你咯。哇！呢個牛角包從何入手好啊？有咩料嚟啊？揭開佢啊！哇！有塊大豬扒啊，係啊。哦，呢個包脆㗎噃，佢烘到好脆㗎。係啊。咁就睇下先。哦，下邊就好似漢堡包咁咯。有啲黃瓜啦，有啲沙律醬啦，有啲生菜啦，有片番茄咁啊。係啊。嗱，我咧就問佢攞隻手套啊，攞隻手揸住食，咁樣先夠好食㗎。嗱，點解要攞手食咧？咁啊，首先咧，一隻手揸住就4層都揸住啦。你睇下，哇，裏面都幾豐富㗎噃。夠醬汁㗎，咁啊揸住成嚿咁樣咬，咁樣先至最正嘅。哇！呢個上面啊，好脆啊！佢應該全部都係新鮮烘㗎。試下黃生。點啊，黃生？試過覺得點啊？幾脆好食。係啊，佢個面啊，烘脆咗啊，幾好味。好過啲咩爐嗰啲漢堡包咯。係啊。你話新鮮啲咯。同埋咧，我最中意佢咧，
係用咗嗰隻香甜嘅沙律醬啊。嗯，咁啊整呢個包咧，嗰啲味咧係帶甜味嘅。酸酸甜甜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套餐裏邊嘅嗰個豬頸肉啦。咁啊，份量啊唔算好大，碟頭亦都唔係好大嘅，豬頸肉亦都唔係好多。咁啊，唔知個味道點樣啦，或者味道咧就可以期待一下嘅，試一嚿先。啊，其實佢味道又幾好嘅喎，酸酸甜甜，應該落咗嗰啲泰汁落去炒嘅。咁啊，總嘅嚟講，性價比又唔算好高嘅，不過算啦，畢竟佢係團購套餐，係配杯咁大嘅奶茶，咁啊呢碟啊細啲係正常啊，係嘛？團購係咁嘅。好啦，嗱，嘢又食完啦，咁啊係時候要返屋企咯噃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